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mus 啊。今日嚟到呢個海欣花園，同大家睇一個幾特別嘅兩房單位㗎。咁喺我哋上樓參觀之前呢，先同大家講講，如果大家對樓市資訊有興趣啦，或者想睇多啲唔同我介紹嘅樓盤片，記得訂閱同俾 like 我頻道啊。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如果一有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㗎啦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出發。海欣花園位於青衣長環街11號，發展商係新鴻基，入伙日期由2000年1月開始。屋苑一共有5座，提供1432個單位，實用面積由364尺至544尺。小學校網係66，中學校網係葵青區。好，咁上到嚟樓層，我哋望望個大堂先。大堂咧好光猛，啲走廊位都好光猛，啲磚都好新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單位參觀下。單位係位於2座嘅中層私室，實用面積係491尺嘅。好，先入嚟望一望個廚房先。廚房幾闊落下嘅都，有2邊備餐區，跟住嚟到呢個客飯廳。佢呢個客飯廳呢，係我哋兩房單位嚟講啦，嗱呢啲我覺得係最好擺嘢嘅一個長廳，客飯廳分明，唔需要點樣花心思去諗點樣擺嘢㗎啦。咁啊有個對流窗喺呢度。咁單位有少少傢俬留咗喺度嘅，咁我問個業主，佢有啲部分傢俬會搬走嘅，呢個就到時如果真係啱，我哋再同業主去傾，有邊啲業主會搬走，邊啲會留低啦。先望望窗外嘅景觀，景觀咧佢主要會望翻去對面翠怡花園嘅內園景為主，同埋前邊呢個係一個9公園，方向呢邊就會係向西嘅。好，咁跟住就去到房間，先望望間細房先。好，呢間我哋叫做細房，其實個面積一啲都唔細。雙人床基本上打橫打直擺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啊可以仲做到一個大衣櫃啊、書枱嗰啲。景觀同個廳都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嚟到洗手間望望。洗手間業主都有做過下啲裝修嘅。呢個改咗做企缸，好啦，最後就嚟到主人房。主
主人房有兩邊窗，一隻窗咧就同廳個方向一樣啦。咁另外呢邊嗰隻窗咧就會係向翻南，望到少少海景，同埋望翻海欣花園本身嗰個泳池景。咁單位咧就介紹到嚟呢度。好，咁單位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。大家覺得呢個單位點呢？頭先上嚟之前，我咪同大家講嘅，介紹一個特別啲嘅單位嘅。咁呢個單位可能有觀眾問：喂，究竟特別在哪裏啊？特別其實就特別在呢隻間隔，因為點解呢？海欣花園呢度啦，嗱總共有5座樓。其實我哋而家睇緊呢隻491尺呢一隻間隔呢，其實只係得第1座同埋第2座嘅 C 室同埋 F 室呢4處單位有嘅啫。係啦，1座、2座、C 室、F 室係啦，4處啦。咁所以其實都比較特別嘅，因為其實如果其他兩房單位啦，海欣花園呢邊主要會係鑽石廳為主，咁所以變咗呢個間隔，如果我話我想要海欣花園又唔想要鑽石廳嘅，咁其實選擇係得好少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單位嘅特別之處咯。咁另外一樣嘢都想同大家介紹翻嘅，海欣花園其實有一樣嘢都幾特別嘅，就係呢個屋苑本身成個屋苑咧都會係行3上電嘅。咁同其實好少屋苑係行3上電嘅。同埋呢個屋苑本身佢嗰個廚房佢都係用煤氣爐，係啦，廚房用煤氣爐。洗手間佢會係用即熱式嘅電水爐，行3上電。咁3上電有啲咩好處呢？其實玩開音響嘅朋友大家就知啦，3上電係幾咁矜貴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呢集呢講到嚟呢度差唔多啦。呼籲一下，如果各位觀眾你哋嚟緊準備會放盤，或者而家正在放緊盤嘅，又想揾人去介紹下你個單位，拍片介紹下你個單位啦，歡迎隨時聯絡我。好，咁呢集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